咁我同大家介紹下咧，我哋利用咧 Kahoot 啦，點樣去幫佢哋温習數學啦。咁啊，呈分試就嚟啦。咁啊，希望一啲唔中意考試，亦都感到數學好有壓力咁嘅同學咧，點樣可以克服呢個嘅呈分試嘅考試嗰啲，借助一啲嘅科技啦，去點樣協助我哋嚟到喎。好啦，咁我哋去到入到我哋嘅 Kahoot 度啦，咁我嘅亦都開咗好多佢哋獨立嘅 file 噶啦，咁幫佢哋咧係因應翻個考試範圍啦，咁再建立佢哋嘅試題庫。OK，咁我就唔睇其他個啦，我哋去翻呈分試數學呈分試個 file 度啦，咁我哋就預先咧設計咗好多嘅呈分試嘅題目啦。咁你睇到我哋睇面積先啦，咁有微面積啦、超難面積咧有分入門啦、正常啦同埋挑戰呢3個程度嘅。咁首先開始咗建立信心咧，我哋去入門先，讀入去睇下。好啦，咁呢個可以指派俾同學去用嘅，咁我哋唔去呢個位嘅，我哋讀入去就望一望。咁呢個咧就係數學呈分試啦、超難面積嘅入門啦。咁我哋預設咗咧9至10條啦，佢哋咧可以透過啦呢一個嘅問答裏邊啦，去激發佢哋嘅思考嘅。OK， 咁我哋睇下啦，譬如話睇下好細緻去睇下呢一題目啦。OK。好啦，咁我哋咧亦都有叫做啦，呢度咧有叫做學習啦，同埋學習卡嘅。學習卡係啲乜嘢呢？譬如話去到學習模式啦，咁我哋喺進入遊戲之前呢，可以測試下自己咧究竟識唔識啦。咁去做學習卡嗰個模式啦，去睇下啲題目究竟測試下你可唔可以答得到，咁可以獨立去處理。咁可以所以我哋有啲嘅玩呢個 Kahoot 咧，有啲嘅步驟咧，我哋先去想了解下啲題目咧，我哋就睇下個學習卡嘅情況啦。學習卡裏邊咧，你見到咧佢就會中英對照啦。英文嘅同學咧可以學睇英文嘅，如果係學中文數學嘅同學咧可以睇中文嘅。咁一個正方形咧，每條邊咧係1嘅，咁個面積係幾多咧？咁睇英文咧可以睇翻英文啦。A square has size of 1 cm. What is there？ 咁識嘅，咁你就撳 click 啦。唔識嘅，咁唔好走先，可能咁去下一條啦嚇。咁跟住下一條呢個啦，識嘅又係咁啦，唔識嘅大家交叉如食五分佈啦，咁可以清晰你自己有邊條識與唔識嘅。咁我舉例啦嚇，譬如第一條，咁呢個我識嘅，咁呢個我唔識嘅，係咪？我識㗎，計完答案係點樣呢？咁喺呢度呢，就篤佢2下，咁就會俾翻答案㗎啦。再篤翻佢過嚟呢，就去翻嗰個題目，再篤一篤佢呢，就係答案。OK， 咁所以呢，呢度呢幾好幾特別幾好嘅呢個學習卡，咁樣可以幫你快速咁溫習嘅。咁呢個唔知諗一諗先，一陣先再答，咁就去下一條。咁呢個面積係最細，知道。咁心目中咩答案講完之後，再篤2下，咁佢就會有個答案啦。篤一下就係答案。OK， 佢就會係即係呢度呢，有陣時呢，因為佢係要透過 MC 咁設個答案呢，要睇個 MC 先會知嘅。咁所以淨係有陣時單靠咁卡呢，都未必會夠全面嘅。OK， 咁呢個就係溫習卡啦。好，講完。好，溫習卡到學習模式啦，學習模式咧會更加好啲嘅，因為咧唔係淨係問題去答問題嘅，學習模式咧就會係加埋一啲嘅問題啦，一啲嘅選擇題俾你揀啦，咁可能會全面啲㗎啦，咁樣你會容易去睇啦。咁好啦，咁是但一條啦，答完跟住又唔啱喎，咁就再試過啦，佢俾翻答案你係咪？好啦，再讀啦，咁。所以你要小心睇啦，啱咗啦嚇，咁就可以再下一條啦。咁面積嘅單位係啲乜嘢啊？咁面積嘅單位佢有2次噶嘛？邊個有平方啊？咁呢個有平方，咁藍色咯，咁就可以係啱噶啦。咁呢個咧亦都可以啦，喺短期間咧去幫你測試下你自己識嘅能力啦、個進度啦，咁樣嘅可以啦。講解完我哋用 Kahoot 啦，點樣幫佢溫習呈分試嘅數學咯喎。咁希望可以呢度邊咧介紹到俾大家咧點樣用呢個 Kahoot 去學習啦。